呢球。俾波。可以轉咗邊先啦，回防啊！林林追啊！唔啱位啊！呢個位幫唔到啊！安靜，叻女。追啊！有機會㗎，唔緊要。佢餵咩啊？佢餵緊生物。如果咁樣都要餵我驚我餵到佢阿媽都唔得。放咗底執人嘉慧，你左邊有一隻，拍入嚟 Megan， 係都係你嘅。抽手，好波，真文叻女，你係做呢啲㗎啦，做好呢樣嘢啊！開波，林林幫波。林林要開波啊！俾啊！俾一塊俾啊！哦，睇你隻腳硬淨，算啦硬淨。小心啊！唔好整親就得㗎啦，冇乜要求啊你。佢隻腳你見唔到佢連埋咗落，正常嘅人唔係好衰咁無聊。你睇唔到佢，你睇下你一陣跳啊，佢落唔到地。你唔好而家俾我，張貼唔係俾我，我俾邊個？係啊，我係行護士啊，大佬。我做大廚校做你幾多？叻女真文好波。做得好好啊 ，keep 住啊！係好波，林林繼續，褪腳夾，靚波 good 啲，守得好好，繼續攞籃板，我要籃板。拍到落尾啊！可以幫佢。好波，小心啲，不過再硬淨啲就好啦。笑咩？俾你。唔係話我願望未係咩？我講得好清楚。6球8球，1球都冇入。5球咧，入1球都唔多。講埋，係 good。個波唔係炸彈啊！嘉慧攞一波望下個場先啦。食住收位。好波嚟㗎，黎膠，冇壞，回防啊！都黑數啊，冇壞啊！喺下邊一隻嘉慧，硬淨攞實，去晒冇人1打0，有鬼有鬼！嚇？林林射啊！林林你射啊！佢後邊嗌佢啊 ，work 咁啊，梗係 T 啦，啱㗎。你學界就係要教咯，咩㗎？
林林射啊！林林射啊！唔使企位，唔使企位，翻去防守，其餘人翻去防守。我相信佢哋人。我覺得未必。學校球都有。係。我哋開波底線，我哋開波底線，我哋開波底線。企位啊，企翻好啊，做翻個方。冇啊，係人都知你開俾你，冇乜意思。貴校嘅射手都係準。籃板啊，林林，唔係睇戲啊！咩位啊？搶啦，未出界，你紮頭髮喺度。防守，防守。入邊嗰隻周文 ，Megan 喺你前面走入去嘅，你都要出聲叫後面接。你學校有冇呢啲人？教練講嘢唔講，會點啊？如果咁，定係唔會有呢啲根本就。有冇啲性格缺陷嘅人？有冇例子啊？知唔知？錄到我冇所謂啊，我唔介意啊，我冇驚過。佢都唔介意啦，我有乜好介意？喂，入波啦，分牌。護多少少咗成。我哋開波，俾波球證。教練講嘢唔啱地，可能我哋打比較快，根本唔會有呢啲咯。因為你射波嚟㗎。你望得嚟，我哋對面已經但係停咗射罰球。咁佢係球都係，即係你講嘢，永遠冇一刻會望，冇過零。我研究過，我統計過，邊個會望咧？新聞會望，黎嘉會望，嘉慧都會望，海晴會望，A 㗎唔望，謝安娜一時射8中，射9啊陰公。籃板，安靜，搭腳抽手，防守，太多進步啦！海晴，我想你清晰咁攞實，個波係我哋嘅。曾文睇人衝入嚟，係叻女，哎呀！啲都唔夠打，真係仲有啲咩可以講？收係你打分別可以唔同㗎，收係唔同嘅。拍翻起個波先，定翻落嚟，唔急。好波嚟嘅，唔 Megan 啊，黎嘉搶得咁辛苦，偷得咁辛苦，保護翻個波咁靚，就係俾你一球 air 射走咗啦。啊，你唔使同我交代嘅，你同黎嘉交代得㗎啦。哎呀！係腳步，拉好個角度，睇住黎嘉呢啲單刀咧，你一個人打嚟咧，攞翻個角度啲射，真係好溫柔。射六啊，準備射六，未入波啊？九零啦9零。10零，5零，佢本人係人工之後11零啦。11
10-10嘅罰球命中率啊！海晴籃板，係好波。好波，唔緊要。海晴啊，海晴，我真係需要籃板啊！唔攞籃板搞唔掂啊！唔啱係咪啊？點解你會寫120嘅小姐？做咩要咁轉嘅？但係好啦，繼續。你哋可惜啊，跨住條線。係咯，個球會教過咯，冇教過。球證。我都吹到真係 O K 啦，係有好多我覺得唔使吹或者要吹冇吹嘅，我覺得嗰場。但係算係咁啊，你吹得精英賽唔會真係大佬出界都唔吹。但係佢下下都吹我哋嗰隻底喎。我哋球室去打嗰隻底㗎，然之後手波擠住喺度，然之後又開波，有啲急啊黎教，太急啦，啱啱開波啫嘛，猜下先啦，你唔好俾你隊友大急先得㗎，可以，眼睛，可以 good， 冇壞，好波嚟嘅。回防啊！呢球射咧就 OK 啦，因為真係猜空咗，諗清楚幾時可以起手。個 key 係入好多3分啊，完全唔係籃球咯，我覺得侮辱咗籃球呢個運動。佢應該還收到蚊咯，唔啱就輸。我覺得佢 key 都唔係好好咯，同埋佢唔係 key 波咯，佢打緊自己。佢之前嗰幾場唔係咁樣打波啊，佢之前嗰場最多黏4-5分啦，但係上一場黏咗25分。好彩咧，射埋，再搶再射，有機會，唔使猶豫㗎，曾文。後邊有一隻，後邊有一隻。好波真文，好波，俾得過蛋，200分係咪？1球200。我見到你啊，罪魁禍首。攞角度，攞角度。係啊，又要右手上，但係又唔攞咗啲，真係見到都牙煙啊，大佬！繼續，繼續，你要守啊 ，Megan！ 吞埋，吞埋，咩位？海晴要上呢球唔關你事，因為多咗隻上面。太高得啦！傳得好差咩？佢點傳都接唔到。你大聲啲嘛，講呢啲，我講冇用㗎，你大師姐，人哋以你為目標啊，可能。